記憶所及咧，唔係紅日嘅星期六編11場咧，我覺得係第一次嘅啫，應該。咁啊特別在咧，平時跑11場咧就12點半前後開跑啦，今次又唔係喎，11場1點開跑，咁啊即係意味咩咧？意味都好晏先收工嘅。6點3啊，即係要加班㗎啦。咁啊，睇下呢啲11場咧，剛啱公佈咗嗰啲1至到2月嗰啲賽期咧，好多田組賽事咧都已經係11場啊，夜賽9場㗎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6嘅賽事咧，亦都係麥道朗客串期嘅最後一天，咁佢都幾多座騎㗎嚇。星期六提多一次啦，係星期六跑11場，草地用3+3嘅跑道啦。頭場開跑係1點正。咁啊，3T 有380萬嘅多寶，第一口孖 T 有30萬。喺尾場第11場，4重彩及4連環合併彩池有100萬嘅多寶。客串期跑埋聽日星期六咧就係麥道朗啦，養緊傷就黃寶妮，停賽係黃志宏、巴道，而鍾易禮因為上訴緊，亦都可以繼續出賽嘅。即將停賽就係梁家俊。第10場就3班14。勇冠群英巴道停賽就俾咗何澤堯，呢隻真係準得可愛嘅。咁啊上場我追唔切就同心同樂啦。咁但係今次都有隻前置馬上班就係做好自己。天賜起執個14檔點算呢？睇翻賽績，佢好似唔係好驚呢個14檔，2 win 嘅原來14檔。係啊，佢唔驚14檔，不過就今次當然啦，都有個挑戰啦，就係曾晴兼頂磅啦，131磅喺度，即係因為用咗周俊樂減咗2磅。咁呢隻馬如果大家記得，我哋都講過幾次啦。姚本輝季初接受訪問嘅時候都話呢隻係馬房咧，即係今季好有潛質、好有希望一匹馬。咁既然係邊個品題，佢亦都冇呃你啊！佢跑2場都跑得好嘅，咁即係可以反映啊練馬師心目中嘅馬都寄望好高嘅。咁你話如果克服唔到啲難度嘅，咁唔值得寄望咁高啦。所以今次雖然話有啲難度咧，都寄望佢克服得到嘅。係啊，埋門喺從化試課集咧，唔好介懷佢名次好後，因為周俊樂一路撳住，真係俾一條直路佢落草地咁走一課嘅啫。所以嗰啲試集咧冇咩睇係好合理嘅。勇冠群英呢個路程咧，真係盡得可愛，我都唔數嗰啲賽績，你一打開，你揾一次甩前幾名嘅都真係好少嘅，即係得1、2次嘅啫。咁11檔亦都冇乜所謂嘅，佢又係執慣外檔，跑法好彈性嘅馬咯。你點都要長期楞住㗎呢啲好馬。咁紫荊歡呼近排紫荊係咧夾住阿班德禮都有啲常名嘅，同埋班德禮夾住希斯近排都偶有佳作嘅。你正路就梗係勇冠群英啊！上次輸俾同心圖攞呢對馬得揀啦。咁大把嘅紫荊歡呼咧，都係搏下佢近期誒好似有啲進展，同埋又有啲分頭啊。咁啊開邊嗰隻啊紫荊歡呼埋邊嗰隻球王嚟嘅，咁啊玩下條脷咧。其實啲貨佢走上嚟都好輕鬆嘅啫。其實你捉實嘅，隻馬自己湧上嚟嘅。咁啊狀態係嚟得幾好㗎啦！呢隻就係搏下分頭嘅咯，因為你同心同樂嗰啲就都可能都會係熱門之一嚟㗎啦。因為呢一隻紫荊歡呼咧，其實佢啊曾經有嗰啲喘鳴症啦，做嗰啲手術，咁啊上次發咗燒。咁但係你睇佢跳咧，其實喺外觀上邊對版嘅。咁呢啲有雙環底嘅馬咧，通常速銳一擊都係嗰場㗎啦。下一場賽事尾場第11場3班1600米嘅賽事，尾場開跑係6.3個字嘅。一定超、白路金剛、火焰閃爍呢啲咧都講到明係4歲系列賽做目標。咁一定超上次1跑1里即贏，火焰閃爍有路程根據，但係白路金剛今次初跑呢個路程啊，睇下係咪尾場3強鼎立啦。好睇啊！到尾場就都一定係強組啲嘅賽事嚟㗎啦。咁白路金剛其實上一次都好誇張，成日話4升3有難度，上次佢4升3。1.5倍獨贏喎！你話嗰種信心係大到即係根本3班一啲都唔擔心，咁結果亦都真係贏啦。咁呢啲馬我諗幕後都係睇得好高，上一次可以升班捧到1.5倍，咁繼續睇好啦。同埋而家隻馬而家早段落腳唔係咁慢咯喎，你見佢上一場早段唔係話爆尾嗰隻嚟咯，跟翻中間啲都得㗎。咁啊再試多課閘啦，啲閘就早段就撳實嘅啫，喺個尾度。基本上係俾佢鬆2步嘅，其實都唔騎嘅，係隻馬自己走上嚟嘅咋，一俾佢望空，其實趌高身撳實，咁啊反映到馬近期嘅狀態都仲係好好嘅。咁當然喺場就幾隻強手對壘，嗱呢隻馬上一次咁嘅信心，我覺得都係就係我睇高少少。呢隻都係好引人喜歡嘅馬，一定要揀㗎啦。咁但係又唔好賴低一定超啦，佢真係馬如其名㗎。你睇佢上次初跑1600。沿路走外碟兜大彎，看似追唔到美麗星辰，但係最後100真係鬥心無窮，好似佢自己馬名咁。喺呢個分佢都仍然係一定超嘅。咁呢啲係有個驗證，而且
佢檔唔算話太過出啦，9檔你俾佢開步頭呢啲好。咁但係火焰閃爍就呢個路程好穩定咯，同埋埋門嗰啲備戰都好充足嘅。咁佢都係同美麗星神嗰啲 form 嘅啫，即係雖然唔同場，咁上次咪輸俾美麗星人個零馬位，咁所以咁樣比咧就可能一定超啊好過佢少少咯，因為一定超過贏得到美麗星神。咁但係唔係話爭好遠嗰只咯，大家。咁你而家睺有少少冷門或者近期個陣績好似冇咁突出嘅咧，我覺得隻神馳咧最近都個狀態明顯提升咗啊！呢蔡若翰，如果你話其實呢個馬房咧冷門，你不妨睺下佢嘅。佢嗰啲今年其實好多位置啊，甚至乎頭馬都係冷門，包括昨晚嘅福星小子，你估唔估到佢啊？佢估到，你估唔到嗰啲啦。冷門馬房玩咗幾年嘅啦，而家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今次賽事都好多潘頓麥道朗、布文啊，包括尾場都係。11場賽事講過晒啦，睇下今期嘅精選揀咗咩啦。咁揀咗第3場咧，5號銳一同埋第6場1號嘅犬愛狂。我揀第1場2號嘅旋風傳奇，同埋5場4號會當凌。咁啊，今次週末嘅賽事咧，又好似個水準又唔係太低嘅，即係唔會話又睇落一場冇馬揀嘅，多馬揀又有咯。咁會好啲嘅，即係水準高啲，吸引力會大少少嘅。起碼各位聽我哋拆咗咁多場局。潘頓、布文、麥道朗，好似3個都好出色咁啊！提多次大家啦，星期6嘅賽事跑11場，頭場開跑1點正，尾場6點3個字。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